有單，咁啊晏晝嚟咗灣仔，順便做翻1、2單啊，啲人食飯啊。咁啊而家喺譚仔米線啊，送個律敦治啊，都近㗎啦。咁啊行側邊條路搭電梯上去。灣仔之前做過好耐㗎，而家好耐冇做，睇下記唔記得啦。好啦到啦，前面轉個彎搭電梯上去。灣仔街市都好多嘢買嘅呢度。整地下，送完落返去，即刻響一單啊！三角街嘅燒味店啊，又送返上嚟醫院啦，又有35蚊，咁啊做埋去啦，又拎咗啦，又搭返 lift 上返去。今次送 LG1啊，冇 lift 都唔等啦，行樓梯算啦。晏晝原來律敦治好難等 lift 嘅，哇！等唔到 lift 行緊上嚟 ，LG2左一層到啦。好，送完又一單啦，喺前邊啊，元記雲吞去呢個喜匯啊，攞咗啦，行返去前邊啦。喜匯啊，2期啊，我好耐冇去啦，唔知邊個位。咁啊，前面玩具街一路再前面一條街。喜匯啊，冇寫幾多座啊？睇下定位啱唔啱啊？係啊，呢座啊應該係呢座啦。哇，幾靚今日，新年後啊！喜匯啊，下邊啊要搭 lift 上去㗎，好煩。搞掂，好嘢食飯，咁啊半個鐘做咗1蚊3單啊！原來灣仔咁好做。